清代啊鹽運司所在地啊，鹽運西正街1巷、2巷、3巷，全部都係民國同新中國成立之後咧建設精緻洋房，有30幾棟，保存得比較完整。各位觀眾，下午好啊！時間呢4點08分，16度啊！今日呢都係感覺下體感係10度左右啊！廣州呢真係正式進入咗冬天啦！好啦，咁啊而家喺邊度呢？呢個地方好熟悉啊！1號線，咁咧亦都唔賣關子啦。而家呢係喺公園前地鐵站。咁今日呢打算同大家呢行一行呢一個鹽運西社區嗰邊，帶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呢由清朝開始就做鹽運生意嘅賣鹽嘅地方，亦即係呢以前呢最富有嘅行業之一啊！睇睇而家嘅現狀。咁我哋呢係喺教育路出去啊 D 出口呢度。咁跟住呢個路線行呢，應該都係5分鐘左右啦，就會去到噶啦。咁我哋嘅廣州呢，地鐵呢，我哋講話最受歡迎嘅話呢，應該係1號線啊。我哋本地人最中意坐嘅一條地鐵線路。點解呢？因為咧佢站距唔係好長啊，但係咧亦都可以去到好多核心嘅位置。所以算係我哋生活中咧最重要嘅一種交通工具啦，出行嘅方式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翻嚟廣州旅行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考慮一下住喺1號線嘅周邊。即係喺地鐵站嘅上蓋周邊啊，大概步行約5分鐘左右咁嘅距離。咁其實咧就比較方便大家去出入。哇！今日陽光好靚。廣州咧好難得有一種咁樣嘅天氣，即係只有呢一個季節咧先可以見到咁樣嘅天氣。我對面而家鏡頭正對住個位置寫住廣州過年啊，花城看花咁，即係咩意思咧？呢條路過年嘅時候咧，就係西湖路花市嘅起點嚟嘅，其中一個起點啦。咁圍牆嘅後邊咧係咩嚟咧？就係一個咧已經發掘咗有超過10年以上嘅一個可以講係古蹟啦。具體係咩咧？冇人知啊，佢冇公佈過。但係咧就知道佢原來嘅位置應該咧就係小馬站書院坊嗰邊嘅。咁一挖就知道不得了啦。跟住咧就搭咗個大棚咁晾咗喺度。跟住我哋右手邊呢度咧有好多旅行社㗎。不過咧就其實已經收到消息㗎啦，啲旅行社咧會喺不久嘅將來咧，全部搬嚟呢一度。咁呢個旅行社一條街咧，就會即將成為歷史啦。大家再可以望一望啊！攜程就已經率先搬走，一剩翻咧康輝同埋天天假期，港之旅已經搬走咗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後邊咧只能夠通過我嘅呢一個錄像咧，再去回味翻。後邊咧就唔會再有呢一個旅行社一條街㗎啦。呢個南潮韶關街啊，以前呢度咧好出名嘅，就係有個咩咧？由呢度上去啊，樓上咧有個
天棚燒烤不過咧就後邊就冇咗啦，就唔知係咩原因係消防原因啦，定係成本原因就唔知啦。由於喺北京路周邊所以咧西湖路咧應該叫教育路啦，都仲係好多人。對面咧就係我哋之前睇過嘅藥洲遺址啦。外邊咧其實睇嘅話咧，就會見到門頭呢度啦，其實係由兩棵超級大嘅古樹咧組成嘅。睇到佢嘅規模，大家就知道呢兩棵樹有幾耐啊！亦都知道咧呢個藥洲遺址咧存在都有幾長嘅時間。我哋大家睇下，好誇張呢兩棵樹。一大班人落嚟啦！哇！喺呢啲咧，應該就係嚟廣州玩嘅嗰啲叫做老年旅行團啦。9個9自助遊廣州1日應該就係周邊城市啦，佛山或者係四會咁五一地區啦。佢哋咧就會有啲咁樣嘅特價團啦。可以行快啲先，紅燈過啦，紅燈過啦。呢間犀利啦，廣州百花甜品旗艦店，仲有喺門口煮俾你睇，喺門口煮。咁呢個地方咧，傳一個疑問咁佢同呢個叫做另一間百花係咩關係咧？同文明路互相都指責對方話佢唔係正宗嘅，我先係正宗嘅。咁咧又係類似於我哋之前講過嘅啲一家人啦，兩兄弟互相搶呢一個競爭權嘅意思經營權互相搶經營權大家都唔肯承認對方。好啦，睇下對面啲騎樓先。教育路唔知點解又整路啦。其實呢個9耀坊咧，行入去裏邊咧就係屬於鹽運西嘅啦，俾大家睇下。但係咧，我哋就唔喺呢度入嘅，我哋喺前面入。教育路上咧，其實最多嘅咧，除咗買衫之外咧，就係食飯嘅地方。咁如果大家咧翻嚟行翻北京路嘅話咧，就都可以行一行呢條路睇下大家有啲咩想食。
因為選擇係真係非常之多㗎，多到我都唔識點樣推介俾大家。呢個係廣州本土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叫做一籠拉麵啊，好浮誇㗎喎！佢嗰個門口仲有一碗咁樣嘅大麵啊，好似仲識喐嘅添。而家就冇開啊，所以咧就喐唔到。如果你有幸見到佢咧，會見到佢喺度喐下喐下嘅，戳下戳下咁嘅，都幾過癮。好啦。咁咧，我哋就正式咧行到嚟呢一個叫做鹽運西，呢一個就係佢嘅牌坊啊，即係亦都係佢嘅入口。好，呢度會有個介紹啊，清代啊鹽運司所在地啊，鹽運西正街1巷、2巷、3巷。全部都係民國同新中國成立之後咧建設精緻洋房，有30幾棟，保存得比較完整。好，咁我哋咧入去探一探啊，睇一睇。以前咧呢度啊做鹽生意肯定就好富㗎。點樣講咧？以前啊，講古代啊。咁啊，鹽啊同米咧應該係屬於我哋叫做珍稀資源啦。先睇呢棟樓先，呢棟就唔算小洋樓。嗱，我哋面前呢棟就算啦，保存得都幾好啊。我哋睇睇佢側面先。頭先講到話屬於係珍稀資源啦，咁啊肯定係貴㗎啦，所以咧呢啲係壟斷生意嚟，絕對咧就唔係一般人可以做得到嘅。呢度有一棟啦，哇！呢啲濃厚嘅民國風格。嗱，基本上喺呢度咧都係獨棟嚟，一棟棟咁樣嘅。所以話呢啲就係舊時咧，好似唔係有錢人咧都冇辦法去住嘅屋啊！嗱，呢棟仲犀利，呢棟叫咩？5路啊！哦，睇得出咧，以前肯定係好輝煌嘅，可能咧近年嚟睇咧有少少日久失修啊。地上咧都仲有一啲好古老嘅一啲，應該係荔枝嚟吧，一啲咁樣嘅裝飾啊。OK，咁呢度有個亭啦。如果有實力嘅可以翻嚟咧，整翻棟啊，然之後咧稍加修葺一下，絕對係一條亮麗嘅風景線。呢個叫典故教育區。
咩典故咧？嗱，俾大家睇下，呢度會有啲壁畫仔啊，猛武三千啦，程門立雪啦。嗱，呢啲就係我哋細個咧讀書嘅時候都會講嘅一啲典故啊。我哋咧就好注重呢個叫愛國教育嘅，咁啊所以咧無時無刻咧都喺度由細到大薰陶小朋友。呢間鋪頭好靚喎，應該係一間咖啡廳嚟嘅，有福同享，佢叫做福果。然之後咧，隔離有間書店，哇！劉燈書店，外牆咧係俾佢重新翻新過。樓上咧，我見到仲有留低少少滿洲窗喺度啊，但係咧應該都係重新翻新出嚟㗎啦。呢邊係鹽運西一巷，由下嚟睇下先。嗱呢棟樓犀利啦！呢棟咧馬上要做外立面整治啊！呢啲咧就其實我哋見到外立面基本上翻新過啦，咁啊水管啊、煤氣管啊，嗱尤其是煤氣管咧，我哋見到嗱不鏽鋼式嗰條咧，其實就係管道煤氣啊，俾大家睇睇呢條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基本上咧，無論係新樓好舊樓好咧，而家咧管道煤氣嘅叫做普及率都非常之高㗎啦，基本上都入咗戶啦，咁就唔使好似以前咁咧call煤氣公司攞隻煤氣管上嚟冇呢支歌仔唱㗎啦，極少極個別咧，可能真係冇辦法裝到呢一個管道煤氣嘅話咧，佢可能就會有呢種操作，或者係一啲唔係好符合標準嘅。咁佢可能咧就會係冇呢一種煤氣管入戶，譬如話佢有一定嘅安全要求啦，譬如話要有獨立嘅有門啊、有間隔嘅廚房咧先可以裝嘅。咁如果係啲開放式廚房咧，咁可能佢就唔俾裝。呢邊呢啲咧稍微比啱先五路嗰邊稍微好少少啊！呢啲咧基本上都整治過，但係咧都會有留低一啲歷史痕跡啊！包括你睇下呢個窗啦，亦都好古老嘅樣式，睇起身都係啲民國時期嘅風格㗎啦。呢個犀利啦！呢啲咧係街道做嘅一啲叫長者飯堂啊。咁咧就每日啦3餐咧，附近周邊長者咧都可以過嚟食嘅。而且咧佢會有一啲活動啊，唔使錢㗎，有興趣可以過嚟玩咁意思。咁食飯咧就當然唔係唔使錢啦，要錢嘅。不過咧就好平啊。佢係遠低於市場食飯嘅價錢，因為佢係唔賺錢嘅，公益嚟㗎嘛。
加上就會比較健康啦，咁所以咧就符合老人家嘅口味咯。好啦，咁呢邊咧就係另一個入口啊，我哋往前行，向九耀坊嗰邊睇一睇。咁佢成個呢一個鹽運西小區咧，其實佢嘅佈局咧都係比較規整啊，正正方方咁樣樣，棋盤式嘅。咁啊，我自己覺得人口密度唔算好高啊。相對嚟講咧，就比較舒適啊。呢啲就犀利啦！一樓咧係做生意嘅，跟住樓上係住人嘅。呢度一整棟樓都好有風格嚇，睇睇佢個牌寫咩先。民國時期近現代集合住宅，4到5層高，鋼筋混凝土結構，清水紅磚牆，特色陽台。哦，確實。呢度係鹽運西三巷。呢邊咧一樓好多嗰啲商鋪咧，其實都係做咖啡店啊，跟住好多嗰啲咧過嚟叫做寵物上手體驗店啊。咁啊，譬如話我哋而家見到呢度啦，有嗰個卡皮巴拉啊水豚啦，呢隻情緒穩定嘅小動物咧，咁啊呢度可以上手體驗啊。樓下呢度咧，一棟轉彎位，舊式洋房。我個遠景俾大家睇下。其實咧就唔輸蝕得過呢個上海嘅啲洋房㗎。咁呢度咧有間酒吧，冇開啊，暫時你早開。嗱，啱先所講啊，3樓老貓，單人29.9，雙人58.9， 90分鐘包含貓零食。就係咁啦。而家咧，國內咧呢一個生意咧做得係比較火嘅。咁當然啦，亦都有做唔掂㗎，好似呢啲咁。而家啲年輕人咧，咁啊小朋友中意寵物，但係屋企又唔想養。咁就只能夠咧每個星期咧花少少錢咧，今日帶小朋友出嚟咧去呢啲貓卡館啊、寵物體驗館咧就上手啊，同啲寵物玩。嗱，其實你咪話佢
呢個價錢咧話貴唔貴，話平唔平啊？因為我自己有養貓嘅，所以咧差唔多呢個30-40蚊一個鐘咁計咧，其實啊對我本人嚟講，其實應該係有啲貴嘅。但係咧，對於屋企冇養寵物嘅人嚟講咧，又覺得佢其實係可以接受。亦都係一門生意啦。OK 啦，嗱，我哋行翻出嚟呢個鹽運西嘅另一個入口先。呢邊咧有啲石板畫嚇，書坊印刷。講嘅應該咧就係我哋馬上要去睇嘅另外一個地方嚇，叫做咩？書坊街嘅。呢邊咧就係講鹽運啊。咁我哋呢個位置以前咧應該係做呢個叫做運銷嘅一個場所啊，即係運輸同埋銷售嘅場所。所以咧點解叫鹽運街、鹽運西、鹽運西就係咁嚟㗎啦。作為一種以前嘅稀缺產品啊，布里嘅鹽啊，所以咧就嗰啲叫做咩啊？富商啊，就係要麼買米啊，要麼買鹽啊。OK， 好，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第一個目的地啊，鹽運西小區。好，跟住咧帶大家嚟睇第二個地方。又係我哋老廣州好熟悉嘅一個好舊嘅一條街，但係咧而家咧又變晒樣啦。唔遠啊，就喺斜對面。以後有簡單的時候，我這邊就係呢個書坊街啊！我咧就其實嚟咗2-3次㗎啦，但係咧都冇門釘啊！點解冇門釘咧？因為未整好啊！而家咧終於咧亦整好咗啦嚇！呢條街咧有另一個名嘅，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以前叫咩？金魚街啊！因為呢度好多人賣金魚嘅。而家現狀咧就係點咧？全部都係商鋪啦，竹升麵啊、糖水鋪啊，仲有咩啊？仲有廣州酒家啊！呢條街基本上咧都俾廣州酒家包起咗。樓上呢啲咧就係廣州酒家嘅。呢個啊就係廣州酒家，應該開咗業㗎啦。不過而家咧未有飯食嚇，晏啲有啦。呢條咧就係佢哋嗰啲房嗰啲通道嚟。樓下有分租咗俾啲買涼茶啊、飲咖啡啊，分租俾其他地方。我細個覺得咧條街好長嘅，但係而家咧行入嚟2步行晒啦。仲有雪王啊！
呢邊係車輪餅，車輪餅幾好食嘅，以及係廣州好出名嘅一間本地路環咖啡，本地品牌啊。佢嘅手打咖啡其實 OK 嘅，不過我飲唔慣啊，覺得佢啲味太甜咯。喂，我喺度等你。OK 啦，咁咧行翻出嚟，書坊街啊，剩翻咁多堆嚇。影個遠鏡俾大家睇下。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基本上就睇得差唔多啦，睇下兩個以前好舊嘅地方。一個咧就係鹽運西小區，一個書坊街。說實話，書坊街咧商業化好重啊，大家可以路過下就叫做順道睇睇冇問題嘅，專門嚟就算啦。倒不如去北京路行下。咁啊，鹽運西啊，睇翻啲舊嘅叫做小洋樓啦，而家變成一個好安逸嘅社區嚇。好啦，咁咧今日我哋就睇翻時間都差唔多噶啦。咁啊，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然之後咧中意我視頻亦都可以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出去嘅。咁啊，我哋咧會 keep 住每日去睇廣州新面貌，帶你喺足不出戶遊廣州。OK， 咁我哋今期視頻睇住咁多先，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